戰12小時慈善專訪原動力。今日我哋請到嘅嘉賓咧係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個模範家庭，舒淇、秋兒同埋仔仔 Cody。歡迎你哋啊！好開心咧，今日可以咧訪問到你哋。平時喺熒光幕上面咧見到你哋好多嘅演出啦，我啦同觀眾啦都好欣賞你哋嘅演出嘅。咁今日可以親身訪問你哋咧真係開心，仲有 Cody 都喺度，最難得啊！係啊，真係好開心喎！咁連 Cody 喺度啦，咁我相信家庭觀眾咧都好想知道你哋一家人咧，先問下你哋一家人平時咧，你哋家庭樂嘅時候咧，會去邊度玩多㗎？平時即係除咗你話功課咁忙嘅之餘啦，咁我哋都會即係盡量抽多啲時間嘅，因為我哋呢個行業其實比起其他職業咧，你可以話幸福啲，因為我哋時間比較彈性，咁所以同埋我哋自己咧都盡量去即係爭取翻多啲同佢相處嘅時間啦。同埋因為呢啲時間我成日覺得過咗幾年之後，佢大個咗之後咧，可能已經會變晒嘅啦，會有自己朋友、自己嘅節目，咁所以我哋由佢出世到而家就係13歲，咁我都盡量去多啲時間陪佢，即係我哋都會覺得個親子嘅時間個質量係好緊要嘅，即係親子時間唔係話咁大家坐喺廳度，大家喺埋一齊就叫親子，係真係要有溝通有傾偈咧，呢啲先係叫做親子咯，我覺得。咁另外我哋都會去下街嘅，咁啊譬如同佢我自己譬如爸爸同埋仔仔嘅角色咧，我就會同佢打下波啊，咁佢本身係中意睇飛機嘅，咁我由細到大咧即係。自佢4、5歲開始咧，就已經同佢去睇飛機去機場，咁到而家都會有嘅，特登都會去睇下飛機嘅升降啊，咁得閒戶外活動會打下波咁樣。係，我就中意同佢用玩啲腦，即係動腦嘅遊戲。即係我細個中意同佢捉下飛行棋啦，跟住同埋玩下啤牌啦。因為玩啤牌嘅途中，你其實又可以計數啊。係啊，同埋玩咩？冚棉胎，因為真係呢啲真係訓練佢手腳協調，所以反應敏捷啦。係啦，因為我比較就靜態啲嘅，係啊，咁爸爸就係運動型啲嘅，所以都係一個好好嘅組合，即係一齊即係同阿仔仔玩唔同嘅嘢，都係 OK 嘅。因為得翻即係譬如佢係一個小朋友嘛，更加我哋擺多啲時間落去陪佢咯。係。好，咁 Cody 咧，我又問下你啊，爸爸媽媽就同你一齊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啦，你最深刻同佢哋一齊嘅活動係啲咩？最深刻啊！瞓覺。都係旅行。其實都係旅行咯，有一次嘅旅行，即係有一次就係諗住去7日6夜嘅。咁咧點知嗰日一上飛機咧就病啦，跟住病咗6日。當時就好中意有一個卡通人物啦，跟住點知去到最後一日，即係好似第7日啦，就點知見到佢下面咧就開咗個 show 咯。好似好難得嘅，因為譬如嗰個卡通人物係佢之前係好中意嘅，咁但係已經去之前咧，我哋係咁周圍 search 下啲資料，揾極都揾唔到邊啲鋪頭有呢啲紀念品賣啊，或者有啲咩活動參加咧係冇嘅，咁啊唔使諗啊，因為而家上飛機已經發燒啊，燒足6日咁滯，咁第7日咧精神翻我後日聽日走㗎啦，求其喺隔離一個商場，求其行下算啦，點知一入去一個大型嘅呢個嘅卡通人物嘅 show，嗰次真係你話真係。即係因為佢病咗嘅，跟住獎勵佢嘅。但係所以6日你喺個酒店度冇出過去 Cody？冇啊，真係冇。齋瞓啊，瞓完又食，食完又瞓啦，食宵夜啊，食飯啊，係冇乜食嘢啊。咁第7日終於睇到個卡通人物，同爹哋媽咪一齊睇啦，感覺係點咧？好開心，好驚訝，行都唔使行，就喺樓下，冇諗過，早啲遇到佢，可能就咩病都冇晒。唔係，我覺得呢個係通常最後一日發生咧，就會係最深刻喺個回憶裏邊咧，係最能夠令到一家人即係有一個好共同美好嘅回憶。係，所以好開心會見到你哋。咁所以我哋都想咁即係睇到你哋好多好開心嘅經歷同埋分享啦，又好想即係都或者同觀眾分享下啦。其實親子嘅時間咧，嗰個重要程度，即係你抌好多時間落去同小仔仔一齊過啦。咁點解你會覺得咁重要咧？或者即係可以分享下？因為嗰個小朋友成長得好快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做得父母嘅話咧，都要盡量要所謂犧牲自己少少時間咧，都盡量要去陪佢
佢哋多啲，即係多啲嘅親子時間，因為呢啲咁珍貴嘅一啲嘅片段或者時刻咧，一過咗咧就翻唔到轉頭，就冇噶啦，揾都揾唔翻。咁所以我哋而家盡量喺佢就差唔多到呢個可能係14、15歲之前啊，喺佢有自己好多嘅朋友之前咧，都盡量可以同佢多啲相處，希望可以由細建立到一個好似朋友嘅關係。即係我自己啫，我自己就唔會即係作為一個做爸爸嘅款，我未必一定係啱晒。即係我自己所謂少少嘅相處之道就係，我都會當係一個朋友，乜嘢都有得傾嘅，乜嘢都可以商量嘅。即係希望佢哋大個咗，佢遇到啲咩困難嘅時候，或者我遇到啲咩困難嘅時候，佢都大家可以互相去照顧，互相去多啲去關心。係，我好同意啊！即係其實親子時間咧，真係好需要爸爸媽媽踏出第一步。即係阿仔就喺度等你，即係或者阿女喺度等你。咁即係好多時候家庭就係阿仔仔女女喺度等你，但係爸爸媽媽冇踏出到咧，就唔可以有一個更多嘅關係。我就係試過一次好傷心，因為細個即係生咗佢出嚟之後，跟住工作都忙啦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兩三歲到啦，發覺有一日即係做嘢太忙，翻到屋企咧，佢唔跟我，一俾我抱咧就喊，即係淨係跟姐姐咁樣。哇！因為嗰次我個成晚瞓唔到，自己都喺度喊，即係點解我個仔會唔跟我咧？咁我覺得即係咪我擺太即係唔係咁多時間去即係陪佢玩啊，照顧佢。哇！咁自從嗰次之後咧，我日日都陪佢玩啊，即係咧直情係唔瞓覺，自己可能做完嘢翻嚟天光咁啱阿仔起身，咁我都係要攏住佢咁樣，咁跟住就個感覺真係爭好遠，即係再次見到翻係時間係真係要擺落去㗎咯，如果唔係就真係個感情會疏離咁樣咯。我覺得呢個唔關佢，都唔係佢嘅錯嘅，即係唔係佢嘅問題，即係冇辦法㗎。有時你真係要去做嘢啊嘛，咁好多家長都要做嘢㗎啦。咁大家做嘢之餘，可能翻到嚟講真，大家都係人嚟嘅啫，無論大人小朋友都有攰啊，都有辛苦嘅時候想唞下。咁但係都盡量同自己講，因為辛苦極啊，都盡量抽啲時間出嚟幫手陪佢。係啊，所以都好想。都係咯，就其實啱啱頭先你答咗，我好想即係其實都知道你哋好辛苦，即係平時你哋工作好忙碌啦，有好多唔同嘅登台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啦，即係喺咁忙碌嘅情況底下，即係點樣兼顧有家庭啦、有事業啦、仲有健康啦，即係呢個都唔可以忽略。即係其實最辛苦咧係去考試啊、測驗啦，即係我哋都陪佢溫習㗎嘛。咁咧係哇，做完嘢翻嚟真係天光㗎喎。咁我出題目出完咁佢起身就同佢溫完，咁佢翻去考，佢考完翻嚟溫完，我哋又去做嘢，做完嘢佢跟住我哋又翻嚟出題目，即係你明唔明？其實可能講緊幾日入邊，每日係瞓2個鐘嘅，即係嗰段時間係好辛苦嘅。但係當佢考到個成績出嚟，大家都開心嘅時候，你又會忘記晒，即係嗰個過程點樣辛苦咁咯。係好辛苦，所以仔仔咧，當爹哋媽咪同你一齊溫書嘅時候，就先聽到媽咪話瞓2個鐘啦，係咪？你有同佢一齊溫或者同爹哋一齊溫嘅時候，會唔會見到佢攰嘅時間啊，或者瞌眼瞓咁樣會唔會？你最同佢哋一齊休息啦，係因為默書嘅時候，溫咩話？溫默書，所以都係啊，有時瞓喺度同佢溫，係啊，溫默書。到黑瞓着咗，啲媽媽瞓着咗嘅，我都有試過好多次。都開始，因為而家佢就嚟升 Form 2啦。Form 2其實我哋都適當時候咧，某啲科目咧要開始俾佢自己去試。而家自己嚟㗎啦，係啊。因為除咗父母又有補習老師咧，即係幾樣加埋，其實對佢嚟講，你話一定係咪真係叫好咧？係咪應該其實俾佢自己試下，嘗試自己，就算失敗都俾佢試下。跌下呢科差啲，跟住再起翻，等佢自己去靠自己咯。因為呢啲我唔可以陪佢一世温書，因為我哋自己都係有限公司啦，喺學習方面。咁我可能温到 Form 2、Form 3已經頂晒籠嘅，咁之後都係要靠佢自己去開始去探索或者自己去試嘅係咁。係啊，而家其實學生都好辛苦啊，即係喺學業裏邊咧，即係我有啲幼稚園嘅生字其實都唔係好識嘅，好深啊！有啲幼稚園生字其實都係唔知係好深奧嘅一啲生字，所以仔仔都好好，我見到佢好乖啦，好好啊，所以好想了解下仔仔除咗讀書之外，你又會有分享下啲咩興趣你中意㗎？之前都會打籃球啊，跟住又翻學校踢波咁咯。
都會返學校踢波。踢波哦，所以間學校有籃球啦，有足球啦咁樣。乜都有喎，泳池啊、游水啊、游水。我仲知道你之前好似有打鼓啊嘛。有啊，本身咧，其實佢幾有天分嘅，因為基本上佢都同媽媽講咗好多年話想學鼓。咁但係你知，即係小朋友初初係嗰個興趣，你唔知真定假㗎嘛。咁但係我哋都有即係都盡量希望俾佢試嘅。咁自從有一次即係見到佢真係好似好有天分下喎呢樣嘢，咁啊真係俾佢學咯。咁佢真係喎，其實佢唔使點學咧，好多嘢佢都幾有 feel，即係感覺幾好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已經之前個老師有啲公司有啲問題，咁所以停一停，同埋因為考試又停一停啦。之後呢個暑假可能我哋會再翻去繼續學翻。同埋佢都中意跳舞喎，我係從來都唔知道嚇。係你識跳舞㗎仔？跳咩舞？你喺跳Big Bang。哦，Big Bang 係啊！但因為學校嗰陣時係因為學校 open house 咁，跟住表演。畢業係啦，跟住又揀咗啲小朋友出嚟跳，咁佢無端端翻屋企練，我先至知嚇。佢識跳舞㗎，仲要被選中添喎！原來都幾有天分跳舞。係武術指導，唔係啊！舞蹈員即係陪友仔喺屋企跳咧，跳到啲抽晒筋咁樣咧，啲骨頭又痛咁樣咧。即係我發覺，咦，原來佢跳得好過我喎，咁樣咯。就好有咁有活力嘅媽媽支持。佢都撐得幾辛苦嘅，因為佢腰骨又痛啦。係我本身有坐骨神經痛嘅，係啊，但係都撐咯。即係我一定要。而家呢個年代，你一定要係佢中意嘅嘢，即係梗係當然係好嘢啦，唔係壞嘢啦。咁你一定要即係盡量希望自己都識嗰樣嘢，咁你同佢一齊學，一齊做，咁你先同佢有話題。咁啊 friend 啲咯。佢都帶到好多嘢俾我哋，佢都教識我哋聽好多嘅歌啊，嗰啲嘢，佢都帶咗啲嘢俾我哋咯，一啲興趣。係啊，我都好同意。其實好多時咧，有時我哋大人咧，好多時唔會再去玩一啲新嘅嘢啊，唔敢試㗎嘛，俾人知明白。仲喺嗰個年代咁所以可能都係做可能瞓咗去咗瞓覺啊咁樣。咁但係有個小朋友咧就會做一啲我哋反而自己都未做過，係所以都係好好嘅事。所以好好啊，真係好見到你哋一家人啦，好融洽啦，仔仔又真係好朋友咁樣相處啦，好開心了解咗你哋呢啲嘅生活。咁我哋陣間咧，我哋翻嚟咧，我哋會再想更加了解你哋。OK，好，多謝你哋。細個嘅時候，我哋嘅路一直都有父母帶領住，我哋走得好安心，好輕鬆。因為每一段旅程都有父母嘅指引，有時有路標都會行錯路，一樣會有疑惑，但係父母永遠都會指引你去下一個方向。我哋曾經以為一路都會有路標，一路都會有指引，但原來有一日，你發現路上邊剩低你一個人。你需要一個人去思考要走嘅方向，一個人去接受路上邊嘅荊棘同風景。你嘅新目標同以前一樣，冇人可以擔保一定係正確，所以你跑得越嚟越快，因為你唔跑遠啲，你唔會知道自己條路啱唔啱。喺呢條路上流過汗，行過冤枉路。更加重要嘅係，你一直冇放棄過去跑，冇放棄超越前邊。你比你想象中跑得更快。
挑戰12慈善專訪嘅原動力。咁我哋繼續同我哋嘅嘉賓咧分享佢哋嘅故事啦。咁我好歡迎你哋啦，繼續好開心又再翻嚟同你哋傾偈。頭先咧就了解咗你哋一啲嘅生活啦，或者同姐姐嘅好多活動啦，好開心。而且咧我都知道咧，你哋一家人咧其實都好中意去幫人啦，做好多義工啦，盡力啦，係啊，所以好好啊，係即係喺玩之餘，亦都好多嘅有意義嘅嘢喺你哋一家人嘅身上發生。不如又講下你哋喺義工活動上面有冇啲咩過去，即係一啲深刻嘅感受啊，或者體驗咁樣？其實做義工係我細個習慣開始嘅，因為爸爸媽媽都教粵劇，咁我都學粵劇出身嘅。咁我成日覺得公公婆婆，譬如我哋去探訪老人院咧，咁識得唱粵曲，咁佢哋係會好開心嘅。尤其是我細個嗰個年代，嗰啲公公婆婆大部分都真係中意聽粵曲噶嘛，咁所以又得閒就去唱下粵曲俾佢哋聽啊，咁啊又跳下中國舞啊，係咯，落下一字馬啊，打下關頭，咁佢哋會笑得好開心嘅。咁有時細個就係跟爸爸媽媽去做呢樣嘢咧，就培養到即係希望第日幫到人就幫啦咁樣。咁所以而家就係我爸爸媽媽因為係咁教我啦，咁我就希望我哋將我即係學到嘅嘢，咁我又希望教翻阿仔，咁希望佢將來自己又可以幫下人咁樣咯，即係做個有愛心嘅人。好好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身教，即係係因為你首先做，跟住仔仔又跟住做，所以其實都係好好。爸爸咧，爸爸有冇啲咩體驗？我自己因為有幾年時間嗰時喺電台即係工作啦，咁我真係接觸好多嘅慈善團體咧，亦都會有機會參與好多嘅活動啦，一啲義務工作。咁我曾經有幾次咧，都係去探訪一啲嘅長者，一啲單身嘅長者啦，咁佢哋去了解佢哋嘅生活啊，同埋帶少少嘅物資咧，係送俾佢哋當禮物。咁其實每一次都其實感覺上做完一啲事之後，都會覺得自己感覺好舒服嘅，即係自己心靈上面好舒服啦。咁同埋亦都唔需要話刻意地話俾人知我做過呢樣嘢。咁所以呢啲係一啲係好有即係意義嘅工作啦。咁同埋都希望真係可以帶俾小朋友有咁嘅精神，因為你可以幫到人嘅，其實你自己係一個福分，同埋你其實自己好幸運，你先可以幫到人。咁所以我哋都會即係繼續咧，有機會話我哋都會做多啲嘅義務工作。佢都試過㗎，佢自己都試過。學校因為都幾提倡呢樣嘢。係好好喎，所以見到即係一家人，而家可以一家人去做添。係咁頭先話仔仔試過，咁你又講下啦。咁你又曾經參加過啲咩嘅活動啊？即係2、3年班嗰時，我哋就就去老人院嗰度唱歌俾嗰啲公公婆婆聽。所以如果好細個就開始就去投入呢個義工服務。另外就係賣旗啦，咁我哋一家3口就喺學校附近旺角區嗰度啦，咁啊賣旗都好開心㗎，好多人支持嘅。其實有冇人認得你哋賣旗？有，咪就係咁樣就得到多啲朋友嘅支持。下次你邊度賣旗話聲我知。不如你有冇嘢要幫我要幫你賣旗，你話俾我知。我哋可以一齊去賣旗。唔使我跟住我一齊同你。其實呢啲義務工作都係一個好好嘅親子機會嘅，即係可以一家人一齊去做一樣嘢。係，同埋又可以幫到人咧，個心真係好開心嘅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好好。而家見到你哋咧，又可以嚟緊咧，我知道啦，嚟緊苗圃行動啦，有呢個挑戰12小時嘅活動啦，就係你哋都會一齊去支持同埋參與啦，係真係好開心，可以喺嗰日咧有機會同你哋一齊出發。雖然我有坐骨神經痛，但係我一定會盡我最大嘅努力接受呢個挑戰。冇錯，係，所以好睇到好開心，真係見到你哋家人好融洽。咁又不如講下喺接觸苗圃啦、苗圃行動啦、認識啦，或者到支持啦。咁又分享下，譬如你點解，因為咩原因咧，都會咁支持苗圃同埋挑戰12小時呢個活動咧？其實因為苗圃俾我哋嘅感覺係即係首先真係好大愛啦，大家都會付出，即係所有嘅義工又會付出好多時間去幫人啦。咁你哋譬如有啲學校啊，學校去幫助一啲山區嘅小朋友啊，咁跟住又有啲可能殘疾嘅小朋友，咁你哋又會俾一啲醫療嘅服務佢哋啊。咁我覺得即係呢樣嘢，我哋係應該一定要支持嘅。咁所以就希望盡我哋嘅一分綿力去支持下咯。即係我知道苗圃咧，即係之前你哋主要嘅做嘅嘢都係一啲助學啦，咁但係而家係多元化咗好多。咁我覺得亦都適合到好多即係唔同種類嘅朋友可以幫到手嘅。咁我同埋知道你哋所收嚟嘅善款咧係全數，呢個幾緊要嘅我覺得，即係全數係可以去晒一啲需要幫助嘅
朋友身上邊咧，我覺得係最重要嘅喎。咁呢樣係值得去支持我哋。係啊係啊，所以都係即係我自己其實都係義工嘅一份子啦。咁所以睇到苗圃即係喺孤兒院入邊嘅工作啊，即係由小到大嘅一個照顧啊，咁其實都係好需要支持佢哋。係咯，啲孤兒係嘛，由細細個照顧到佢18歲喎，即係呢10幾年其實都係你哋去培育佢哋咯。係，咁希望佢哋都珍惜，亦都好好地咯。係啊，有一個機會佢哋其實一個機會咯，我覺得，即係有一個新嘅機會俾佢哋入住一個可以正常成長嘅家庭。雖然已經唔能夠改變嘅嘢，係一個冇爸爸媽媽嘅環境，但係起碼有嗰個環境長大，有工作人員啦，有好嘅職員啦，咁都係好照顧佢哋。咁佢哋都而家開始咗呢個有意義嘅孤兒院，其實都好好。所以希望有機會你哋都一齊去到孤兒院啦，或者有機會去到當地咧，去認識佢哋，去了解佢哋。好，咁啊，知道你哋一家人啦，10月23號啦，都會一齊嚟支持滅火行動挑戰12小時活動啦。咁不如都幫我呼籲下觀眾咧，幫我呼籲下佢哋一齊嚟參加啦，或者同福利院嘅小朋友啊、學生啊有啲咩講都可以講下㗎。係啦，咁我喺呢度咧就希望所有嘅家長啦，同埋你哋嘅仔仔女女咧，都一齊嚟參加呢一次苗圃行動咁有意義嘅一個慈善。咁啊，因為一個開心嘅家庭啦，又可以有得參與，又可以幫到人，亦都可以做到善事。咁我希望大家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去幫助一啲有需要嘅小朋友。咁我都希望我啲同學啦，同佢哋嘅爸爸媽媽一齊參與呢個活動。係。咁同埋我都希望同啲福利院嘅所有朋友講啦，你哋絕對唔係孤單嘅，因為有我哋一定會全力支持同埋關心你哋。冇錯，多謝你哋啊！好，我今日真係好開心咧，認識到你哋一家，可以有一個咁歡樂嘅時間。咁但係開心嘅時間咧，特別過得快，都係特別快。係時候講拜拜啦。係啊，所以咧好希望咧，我哋有下一集或者續集咧，我哋可以再了解你哋多啲咧，咁有機會再見你哋。多謝晒你哋，一定會嘅。好，拜拜。